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去呢個前深水埗配水庫，咁由呢個石硤尾站 A 出口去到呢個聖方濟各英文小學，咁沿住呢間小學一路上去。咁我哋行啦，沿住呢條路。咁成條路有多啲提示牌㗎啦，大家唔使擔心唔識路，大概行15分鐘左右就到呢個水庫嘅入口，但嗰個入口度要排隊入去，應該喺呢度上去。深水埗淺水庫，咁我呢度有望到嗰個提示牌啦，咁跟住呢個提示牌呢條路上去啦。咁呢度見到好多啲小朋友嘅設施啦，打千秋，你未去打？仲有盪千秋嗰啲，呢個咩嚟㗎？有適合啲健身人士玩嗰啲拉呢個唔知咩嚟。行啦，上啦。公廁喺度。係喎，公廁嗰度。不過呢度唔知整緊用咩。咁呢度沿路上去啦。呢條路，咁跟住呢個提示牌上去啦，咁同埋有好多嗰啲乒乓球場啦，咁我哋繼續行，同埋都見到好多人去嘅，同埋帶住小朋友，咁比較適合一家大細去啦。打乒乓波啊！係喎，真係有嘅喎。係咪喺度附近住嘅？前面好似見到有人打乒乓球啊！咁同埋周圍有好多網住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打乒乓球嘅都可以上嚟打啦，喺個山腳上邊打，別有一番風味。都幾高喎。係喎。巴蜀街。杯水庫。係咪到啦？好多人啊！係，應該排隊入去。咁我哋終於差唔多到啦，再行多5分鐘就到啦，要排隊入去啦。個場入邊最多容納100人，咁所以我哋有人走咗，我哋先可以入去。咁限制係100人內。大概呢度有20人左右啦，大概排15分鐘左右就到我哋㗎啦。跟住咧？冇啊，但係真係望落去真係好靚嘅。嗯。
終於入到個場入邊啦，咁我哋周圍行一個圈先。呢邊係入口，另一對面嗰邊係個出口。咁個水庫係喺個地底入邊嘅。嗰個唔係廁所嚟啊？係喎。呢個應該俾人休息。我嘅拍影啊！拎過嚟啊！應該呢度落去啊，嗰邊落去。咁我哋依家落去水庫啦，大概2層樓高啦，已經落到去底部啦。咁我哋可以四周圍望一望啦。水庫嘅地底嘅設計有啲似古羅馬嘅風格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入嚟睇下啦，免費嘅。咁我哋依家沿住呢條路走啦。好啦，今日短片就到呢度先，拜拜。